咁我哋而家呢，首先我哋就要去睇下呢粒色啦，因為其實每粒色呢，其實都有唔同顏色嘅，咁我粒色就比較特別啲，咁佢呢，就係有深藍同淺藍色嘅，不過你可以唔使理佢嘅，都係同樣嘅做法嚟嘅，就算唔同色都係同樣嘅做法。咁咧，我哋而家就要記住點可以將佢變咗做一個即係顏色係完全一樣。咁啊記住啦，如果係呢粒中心點係橙色嘅話呢，佢就係一定呢塊面就係屬於橙色嘅。記住中心點嗰個就係歸屬於顏色，個顏色要放喺邊度。譬如呢個中心點係橙色，所以佢成塊面一定係有橙色。呢個藍色，所以佢係深藍嘅，成塊面都係深藍。白色成塊面都係白色。好，咁我哋跟住呢就要了解下呢一個就係以三層第一層呢就係指最底嗰層，同埋一個底。第二層呢就係中間嗰層，第三層當然就係最高嗰層同埋塊面。咁首先我哋就要揾一隻顏色做你嘅底先。咁我習慣用白色嘅，咁白色做底。咁我哋就記住白色對面係咩色。咁咧一般嗰啲色咧，白色嘅對面都係黃色，但係因為我粒色就比較特別啲，所以係橙色。咁你就當佢黃色算啦。咁跟住白色嘅對面就係橙色，跟住所以我哋咧就要咧用白色去圍住呢細粒嘢。咁我想強調一樣就係咧，譬如呢啲係中間位呢啲咧，係永遠都唔可以走落去兩個邊嗰啲位度嘅，永遠都即係去唔到嘅。即係譬如中間你點樣扭佢咧？譬如呢粒藍色啦，你扭呢邊，佢又係喺中間，扭嗰邊又喺中間，所以中間嗰粒永遠都唔可以走去呢兩個角，呢兩個角一樣都唔可以走向中間嘅，所以一定要記住呢一點。跟住我哋咧就用白色圍住呢粒橙色粒中心點先，白色呢度有一粒騰上去，呢度已經圍咗一粒啦。再揾啦，呢度中間位嘛，好嘅兩粒，跟住呢度有一粒。總之你就諗盡所有嘅辦法，將個十字架形成一個十字架就得㗎啦。總之你記住揾